好，大家我哋玩 Minecraft 解謎地圖，唔係玩綜合嘅地圖嘅。咁嗰個地圖有個射擊訓練儀。好嚟啦，行見到喎，玩就咁走嘅喎，係嘛？因為啲人唔覺㗎嘛。好，再也不要怕我防衛闖關，來到射擊訓練儀，作者會整容證據。第一個訓練，最佳就好用，所以就咁樣收啲水。個遊戲，呢啲是用蛇的包。我公司如果唔係打大密得10支箭㗎咋。好嚟啦，好，還是要之前的工具，睇翻分角先，射擊車，得自己放，正，然後自己放呢度，射礦車自己放。擺度，一定有方法嘅，就喺度射。咁樣咧就應該咧係練射擊嘅。咁樣咧我咧就應該係射得好渣啦，使成10幾20招射唔到。好，應該係好耐㗎。過咗，係啦，嚟，呢度。你掂嘅，而家人都過度豬肥腩，係得你過度豬底。多謝。呢度嚟啦，仲射唔中，真係得啦，點射唔中個礦車啊？真係咁渣咩？我想試試。一射，冇射，點射射中咧？呢度嚟射，唔得，我射唔到，都冇射喎咁樣，快一齊。係啊，二聲，你當年嘅旋風地圖，你如果攞嚟做後衞啊，我敢講佢係和人啊！係。仲係旋風地圖點咧？生疏少少唔緊要嘅，只要有鬥志，武功就會翻嚟㗎啦。係咩？不過前排我見你仲倒緊屎㗎，點解好地地就轉做洗碗啊？點解唔係你哋問啊？係我問啊！點解我老豆唔係李嘉誠啊？點解我生得咁靚仔，但係要甩頭髮？你哋兩個咁肉酸，我咧點解？好啦，一定要戳啲箭翻嚟，戳個 set 先。咩咧？唔得，射唔到，有電呢度有問題啊！嚟到呢度就嚟都射唔到咁滯，好呢度射，就唔算射你，哇！乜㗎？乜料啊？我射唔到嗰啲箭係。射冇人睇到嘅，有人睇到嚟啦。我射冇人睇到嘅，睇到。
呢度瞄住，呢度瞄住，為咗射，冇可能射得爛嘅鋼車啊，肯定。哈哈，把電嘅咗。第二關飛車打着，自己擺車，喂，搞錯啊！即係頭先個車可以用一歲。好，那邊。把到。肉好，得話自己食到肉，好正啊！呢個有啲水咁頂一頂嚟。望住，擠到位嘅，就呢個位嘅。射冧咗但係，我睇唔到嘅喎，黐咗出嚟，咗嗰邊，哇！耶！呢冧咗，耶！成功。咩？坐車掉，喺車跌落熔岩之前射呢個哇！呢度中測試，打下來射，打下動物來射。唔係啊，邊度啊？中極測試。喺動物跌下嚟嘅，我個嗰啲嚟。出骨木喎，好奇怪。
分咧就射嚟啦，好射啫。哦，死咗。應該冇死到。好，咁樣咧就即係如果我重新開始咧，攞架車，攞架車坐掹瓜。啊！呢個唔得，呢個唔得。哦，呢個唔得，好多車，好多車。咁樣就可以重新開始咯。咁咩動物我真係唔明。哦，好核突，可以射。咁我媽咪就炸薯版面係咁好。好，或者你做過什麼？我未為什麼這裡做了這些東西？我練射畫幾勁，我是練射啦，練射畫就練射畫，幾勁，我就練射畫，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可以練射畫，練射畫，咁難嘅練射畫都。快點，等下，等下耶！原來呢度就有關嘅，好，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哋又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，拜拜。